同埋娜姐咧，佢最近咧嗰個 JFFT 嗰個通咧又嚴重咗，我唔知咩事。即係佢嗰個使用率咧係好經常性，即係有陣時咧譬如啦，即係假設娜姐啊，譬如食下飯，整跌咗一啖飯，即係北飯啊、食飯啊咁樣，整跌咗之後跌晒落地啦，媽咪就好嬲啦，咁之後就話點解你食飯？你食飯都食到咁嘅，你唔識食飯咩？正想個小朋友咧，佢就會同媽媽講對唔住啊，即係執班咁樣啦，即係最普遍就係會咁啦。佢就唔係嘅，佢就會叫同媽咪講你冷靜啲先冷靜啊，你冷靜啲先屌你冷靜乜撚嘢？唔係話含晒嘅，你冷靜啲先冷靜冷靜啲先之後佢就先去執。你係冇辦法想象一個小朋友係咁叫啲大人咧冷靜你正常啦，一個成年人咧，你即係好明顯就成熟過個小朋友啦，同埋係懂事個小朋友啦，但係個小朋友感覺上咧冷靜咁之後佢就走去執，佢都會唔好意思嘅，佢都會道歉嘅但係佢第一個反應咧係首先咧係安撫咗個情緒先嘅我唔知點解佢係好老積嘅，佢真係有次搭的士咧，我同阿娜姐同釘姐三個喺的士度傾偈咧，我唔係好記得傾乜，但係個司機一擰過嚟同我哋三個人講：小妹妹你都幾老積噶，但係講緊娜姐係得6歲，娜姐係得6歲嘅情況下即係俾嗰個阿的士嗰條撚樣就話，一擰過嚟小朋友你都幾老積，成件事就係有少少搞笑啦。佢由細生活到大咧，都係耳濡目染啊嘛，即係不論係我都好啦，釘姐都好啦。咁我哋平時溝通同朋友溝通，咁我係用慣咗嗰個語調咧。咁娜姐喺呢個耳濡目染嘅情況下咧，即係佢自己又學習咗咧。咁我哋又唔怪得佢喎。我好老實講，我唔係好知點樣可以即係將佢教翻呢個平常人咁樣。我又冇諗過話咩將佢教翻好似一個普通小朋友咁樣又冇。我覺得佢咁樣係，起碼佢而家咁樣生活即係佢咁樣講嘢，即係可能去到小學有機會俾人排。唔係，其實呢，因為我感覺上以佢呢個性格，佢唔係俾人排，佢係將佢嗰個語調佢嗰個通宣揚埋俾其他同學一齊使用，即係呢個係當然係我最理想化嘅事情啦。咁嗱，在座咁多位觀眾，如果有一日出年啦，即係出年9月唔係今年9月你個小朋友又係咁啱升小1。咩區我唔講啦，然後你發覺佢過咗1至2個月佢翻到嚟同你講喂爸 B 我份功課含晒或者係有啲情況就好容易叫佢冷靜咩真係笑咗㗎啦嗰啲，唔需要見怪嘅，因為你好大機會你個兒子或者係女兒咧係同我阿娜姐係同一班就上堂嘅，咁所以呢，即係就算呢有一日翻到嚟你個小朋友講啲乜嘢都唔需要話太好驚訝，因為有個消息就係娜姐9月就升小1噶啦咁如果大家咁啱得咁巧嘅小朋友又係今年升小1，咁就可能要呢留意一下。功課就一定係零做噶啦冇錯唔需要太驚訝咩？是否很驚訝講不出說話嗰啲呢？唔需要因為娜姐今年係升小1噶啦而係已經係有學校係收埋添噶啦，祝大家好運啊！當然啦，好運嘅意思係咁啱可以同到娜姐一班呢，咁啊真係好運。我相信如果同到娜姐做朋友嘅小朋友呢，嘅童年應該都唔會話太差。